Hello，我係 Alan。Hello，我係 Tracy。屋企人咧車我哋嚟到台南，咁係我哋第一次嚟台南。佢哋覺得我哋一定會中意一啲藝術嘢啦，咁所以就帶我哋嚟呢個。其實佢哋好中意。係咯，呢個叫咩啊？奇美藝術博物館啊。其實外父咧就已經講解咗少少呢個博物館嘅嘢㗎，咁我哋就可以俾大家睇下頭先佢講解嘅情況啦。咁咧就呢個博物館咧，其實咁佢嘅面積咧就非常之大嘅。如果你單要行去外圍嘅公園咧，就其實一日時間咧就啱啱好㗎啦。入邊嘅珍藏咧，咁其實咧睇晒嘅話咧2日啦。咁入邊咧會收藏咗一啲名畫啦、雕塑啦、一啲古董嘅樂器啦。咁其實咧呢啲物品咧大部分都係一個收藏家私人咁樣捐出嚟。哇！即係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，即係嘅名畫或者去珍藏。OK， 頭先你話波塞冬喺度啊，係咪啊？對，最中央有個馬車控制住嗰個馬車，嗰個就係波塞冬。咁跟住我哋入口咧兩旁咧就係希臘神話裏邊咧所有嘅角色。咁我哋一陣可以經過嘅時候可以睇睇。呢個宙斯先生咧，阿宙斯先生咧喺希臘神話裏邊咧係充滿人性嘅，因為佢會淫人妻子嘅。係啦，咁佢淫人妻子嘅時候咧，就生咗個半人半神嘅一個兒子出嚟啦。咁呢個將來佢嘅兒子咧又係好出名嘅，佢嘅兒子就係殺死嗰個蛇頭女妖嗰個。好，咁我哋咧啱啱就聽阿外父又講解咗一輪啦，咁就完全唔知道呢個咩嚟，跟住佢就帶我哋嚟啦。咁但係睇個外表咧，其實真係幾靚嘅。咁奇美博物館咧，原來就係由許文龍先生咧佢自己收藏嘅展品啦放出嚟啦。佢就話其實收藏展品唔單單係自己欣賞嘅，係應該要擺一啲適合。咁啊，由於博物館入邊就唔俾拍啦，咁就冇辦法之下咧，咁我哋就影咗啲相俾大家睇下。咁入邊咧就分咗幾個廳嘅，咁又有動物廳啦。咁動物廳咧入邊咧就有好多模型啦，或者有啲標本喺度啦。咁佢又想講翻咧喺地球咧咁多年嘅歷史入邊咧，喺唔同嘅世界各地究竟有啲咩動物啦，甚至乎有啲好細微嘅一啲昆蟲咧，佢都會講。咁另外咧仲有個兵器廳啦。咁兵器廳咧，如果係男士咧，就會覺得幾有趣嘅，因為佢真係有好多日本武士嘅盔甲啊、中國啊、歐洲啊、印度啊嘅武器或者係裝備都會見到。咁平時打機就成日睇到一啲裝備啦，咁但係真實個1比1嘅模型咧就好少會見到嘅。咁所以呢個展廳我都行咗好耐。跟住之後咧就有個所謂羅丹廳啦，我就唔識呢個羅丹呢個人嘅。咁嗱，羅丹廳咧入邊咧有一個最出名就嗰個沉思者啦，應該好多人咧都會識呢個嘅藝術品。跟住之後咧就樂器廳啦，咁樂器廳咧其實係幾有趣嘅，因為每一個樂器咧就會側邊有一個熒幕，跟住咧個熒幕入邊咧有個樂手啦，咁就會演奏翻嗰個側邊嘅樂器俾你聽啦，同埋講解一下個樂器嘅構造咁樣。咁除咗呢一個環節咧，佢仲有其他好多古代嘅樂器啦。有啲真係好少見嘅，平時出邊。跟住之後仲有啲最得意就係嗰啲可能60、70年代啲留聲機啊。跟住之後仲有藝術廳啦。咁藝術廳咧真係有林林種種唔同嘅藝術品喺入邊，有雕塑啦、架勢啦，又有畫啦。咁最主要都係畫嘅。咁入邊有好多畫故事都好得意，都覺得係值得去睇下。佢期間限定呢，就一個 V&A 嘅展廳，咁啊其實一個攝影師呢，佢行完 V&A 嘅博物館之後呢，就刺激咗佢去影一啲唔同系列嘅相片。咁有啲相片呢，都真係喺世界知名，你成日都會見到。跟住之後呢，最特別就係呢一個象棋啦。原來呢，國際象棋呢個原身呢係印度傳出嚟嘅。咁其實博物館入邊咧，除咗睇嘢之外咧，咁佢都仲有一啲嘢食同埋紀念品嘅。咁入邊有間好大嘅7-11啦，亦都有 Starbucks 啦，亦都有自己嘅餐廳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就有紀念品可以買啦。咁咧當日都 Tracy 行咗好耐睇啲紀念品啦，但係我個人就覺得啲紀念品又唔係真係好吸引我。咁不過啲紀念品咧，好多都同入邊藝術廳入邊啲名畫啊或者展品有關嘅。咁所以如果真係入邊見到一啲好中意嘅畫像咧，咁都可以買嚟紀念下嘅。
喂，我哋終於出嚟啦！咁我哋第一次嚟台南咧，真係估唔到係嚟博物館，因為我都成日聽人哋講話台南係一個好古色古香嘅地方啦。咁但係估唔到第一次嚟台南就係奇美博物館，一個好西式嘅地方。咁所以希望第時仲有個機會再嚟台南探訪下真正台南嘅面目啦。跟住我覺得呢度好似大興博物館啊！咁當然個 scale 好唔同啦，同埋呢個公園又好似 Hyde Park 咁樣，即係勾起以前啲回憶咁樣。個博物館出邊仲有個好大嘅湖啦，咁樣咁啊俾人喺度休息嘅，咁啊所以呢度係幾 chill 嘅。好舒服咯。咁仲有咧，佢呢度有好多長凳俾人坐啊，跟住又有啲餐廳。我諗我哋冇行晒整個奇美博物館嘅成個公園嘅。咁好似有冇其他部分係要行咧？我哋真係唔知。我哋今日淨係喺奇美博物館入邊咧，就足足行咗5個鐘。咁就算減咗食嘢，都應該有4個零鐘啦。係啊。我諗如果好中意睇博物館嘅人咧，係可以嚟睇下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入邊係咪真係好多嘢都係名著啊，或者一啲好出名真跡嘅嘢咧？真係唔肯定。但係如果中意睇博物館嘅嚟及都 OK 嘅，係可以一日嘅。佢裏邊嗰個 The Thinker 嗰個沉思者，唔知係咪真跡咧？嗰個真係好著名喎。如果一家大細嚟咧，都適合嘅。但係入邊有極多嘅裸體畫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台灣嘅文化咧，好似係接受到比較呢啲嘅藝術品嘅裸體嘅。又有啲人肯定覺得好悶，你睇咁多名畫雕塑，跟住甚至乎標本，當你睇到以前嘅巨著咁樣，以前譬如啲人真係冇相機喎，而家我哋就會有手機，中意影張相啫。佢哋以前啲人真係為咗記錄生活嘅一啲細節啊，或者一啲特色值得紀念嘅嘢嘅時候，佢真係畫一幅畫俾你，仲要畫到好真實喎。咁呢啲我自己就個人係覺得好讚歎嘅。經過今日嘅博物館，你諗下，當你咧冇相機嘅時候就畫畫；當我哋咧冇辦法記錄咁忙碌嘅生活咧，我哋應該要拍返記低。係啦，所以雖然唔會有博物館盡力啦，但係盡力啦，真係好鼓勵嘅。其實盡力將我哋嘅生活都盡力去分享俾大家一齊去開心下啦。咁啊，今日條片差唔多係咁啦。咁啊，下條影片再見，大家中意嘅就 like 啦、share 啦、comment 啦。咁啊，下次見。10隻龜啊！記得10龜同撳個啷啷鐘，係咁，下次見，拜。你好。你好，你們是？